咁第二個問題，我想問下大家啦，你覺得呢個世界裏邊有要求嘅人多啊，定係冇要求嘅人多啊？冇人多啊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唔好講咩，講電影界啊。前排有個富二代拍咗套戲，唔好講邊個啦，唔好講真，唔好講啦，好係 OK。用咗8年時間4億 ，OK， 咁俾人插啦。咁咪套戲唔好睇咧，睇唔明咧，唔靚咧，都有人咁插。但係主要唔係插呢啲，主要係插係貴嘅你咁樣啦。咁其中一個插得好金咧，話佢太貴咧，就係一個叫阿叻哥咁嘅人啦，荷蘭叻啦 ，OK，佢係一個咧所有嘢都好業餘嘅人啦，可以變到嗰樣嘅人啦。咁啊講咗一句説話嘅就係話：哇，使唔使咁多錢啊？阿叔，我當年7日咋就拍到個票房冠軍啊！嗰度叫精裝追女仔。阿叔係咪叻先咁樣啦？電影業其實都係好求其咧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、大家有冇聽過有個人叫陳冠中啊？陳冠中係號外個 founder 嘅，號外雜誌7、8成好紅。咁佢曾經咧就寫咗篇文咧，係講香港嘅電影業有幾咁求其嘅。咁就話咧一個道具一個盒咁樣 OK，咁就要油顏色咁樣。咁有啲道具佬咧，淨係油4面嘅啫，底嗰個咧同埋後邊嗰個就唔油嘅。咁嗰個人就話，即係個導演就問：點解唔油埋佢啫？跟住話：阿 Sir 得啦，都影唔到，收貨啦。跟住就去咗鋤大 D 啦。咁所以我哋好輝煌嘅電影業都係嘅，都係由一班好大班冇乜要求嘅人，同一小撮有要求嘅人組成。